係咧，咁啱啱咧都聽你介紹話有一啲千幾蚊嘅種植牙啦，咁嗰啲質素又係點樣？咁咧佢哋呢度咧成個醫院咧都有20層咁多㗎，咁佢哋3A 層啦同埋05咧，即係5樓咧都係口腔門診嘅服務嚟嘅。嗱，我哋咧原來咧睇下呢一邊咧嘅醫護人員嘅班底咧都好鼎盛，好多人㗎。嗱，咁咧我哋做口腔檢查嘅之前咧都會做翻一個 CT 嘅服務嘅，咁咧會睇翻我哋口腔裏邊個健康情況咧，咁醫生咧就會可以精確啲咧處理翻口腔嘅問題。嗱，呢個咧就係名醫工作室啊。咁咧如果我哋咧想預約一啲咧教授級以上嘅醫生咧，都可以提前預約咧做檢查㗎。咁而家咧佢哋呢度咧做緊一個33週年慶嘅打卡嘅活動，咁按翻佢哋嘅展示咧，做翻一個介紹咧，分享翻喺社交平台啦，然之後咧向翻前台嘅工作人員展示啊，咁我哋咧就會攞到呢個純金嘅金片㗎啦。Hello， 大家好！博愛曙光醫院33週年慶推出咗專為港人而設嘅種植牙優惠，預約檢查仲可以領取護牙大禮包、免費口腔檢查7項服務。睇緊呢條視頻嘅觀眾、粉絲朋友們呢，仲會有驚喜嘅禮物添，名額20名，先到先得。有興趣了解多啲嘅朋友就唔好錯過跟住落嚟嘅介紹。去片之前啊，都多謝大家點讚、訂閱、分享我嘅頻道。今日咧我就嚟到口腔門診呢一度咧，就做咗一個網上預約啊，所以咧嚟到做掛號嘅時候咧，就會免咗一個掛號費嘅。咁啱啱做完掛號咧，咁我哋就而家咧沿住升降機就上翻4樓。咁咧佢哋呢度咧成個醫院咧都有20層咁多㗎，咁佢哋3A 層啦同埋05咧，即係5樓咧都係口腔門診嘅服務嚟嘅。咁我哋上到嚟3A 層呢度咧，就會過翻嚟呢度咧做一個分診嘅服務啊。咁我哋今日嚟睇口腔門診嘅咧，就會安排翻口腔門診嘅檢查。嗱，我哋咧原來咧睇下呢一邊咧嘅醫護人員嘅班底咧都好鼎盛，好多人㗎。咁咧佢哋咧呢度咧聽翻啲工作人員講咧，最少咧嗰啲醫生咧都有10年以上嘅主診經驗㗎喎。當中啊，呢位黃醫生咧就係呢度最出名㗎，好多人咧都會咧同預約佢嘅。但係咧，等候嘅時間咧，一定係會耐啲㗎啦。隔離劉醫生啦，同埋吳醫生咧，一樣係咁出名嘅。吳醫生咧就咧做牙周病咧，就喺呢一度咧就都係好出名嘅喎。咁其他嗰啲咧，隔離有啲院長啊，或者有啲主診院長咧，一樣係咁受歡迎嘅。呢度咧仲有幾個港澳接待室，專門咧接待翻香港同澳門嘅朋友。呢就係名醫工作室啊！咁咧，如果我哋咧想預約一啲咧教授級以上嘅醫生咧，都可以提前預約咧做檢查㗎。咁佢哋呢度啲醫生級咧都有30至40年嘅門診經驗嘅，最高級別嘅咧都去到40年以上。咁呢一啲名醫級嘅教授啊，專係處理一啲高難度嘅口腔同埋種牙嘅治療服務㗎喎。嗱，咁佢哋咧而家做緊33週年慶嘅口腔年度嘅盛典啊，咁樣咧我哋消費滿一定嘅金額咧，仲可以過嚟敲金蛋攞禮品㗎喎。咁而家咧，佢哋呢度咧做緊一個33週年慶嘅打卡嘅活動。咁按翻佢哋嘅展示咧，做翻一個介紹咧，分享翻喺社交平台啦，然之後咧向翻前台嘅工作人員展示啊。咁我哋咧就會攞到呢個純金嘅金片㗎啦。咁佢哋呢度醫院咧17樓啊，仲有一個咧叫做深港健康俱樂部㗎喎。咁佢哋呢度咧都提供咗有啲飲品啦、點心啦、按摩服務、橋牌、足浴、電影、健身啊，都可以咧俾我哋喺度享用㗎。咁過嚟咧做口腔門診嘅檢查同埋治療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咧過嚟呢度放鬆一下心情先嘅。嗱，咁呢度咧就係17樓嘅深港健康俱樂部啊。咁呢度咧除咗有咖啡茶咧，就係俾我哋咧飲茶用嘅茶室。咁咧呢度就有好多按摩座椅嘅按摩室，仲有咖啡室，仲有養生嘅足浴室、康樂棋室、健身房、
咁咧仲有家庭影院室嘅，咁家庭影院室咧而家咧都有人享用緊啦，咁所以咧我哋又睇唔到裏邊嘅情況。咁佢哋呢度咧都好多唔同專項嘅服務嘅，咁管家服務啦、專車服務、升級服務咧同埋醫療合作咁樣嘅。咁咧如果管家服務咧有啲朋友咧聽唔明普通話嘅咧，咁佢哋都會有啲專人講粵語咧係帶住我哋過嚟呢度做診症嘅。咁其他服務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專項嘅。咁佢哋呢度咧做口腔種植嘅手術室咧，咁都好嚴格嘅。咁佢哋咧都會分開3個通道入口嘅喎。咁呢一個咧手術室咧就係醫護人員嘅通道啦。隔離呢一度咧就係患者，即係我哋咧接受手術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度入㗎。咁佢哋咧最尾呢一度咧仲有一個咧係一個即係醫療嗰啲排污物啊，即係醫療用之後做手術之後嘅垃圾啦，咁就會喺呢個門嗰度走嘅。咁佢哋咧就都分得好清楚，咁咧就唔會交叉感染咧，就令到我哋嘅手術更加有保障。咁咧我哋做口腔檢查嘅之前咧，都會做翻一個 CT 嘅服務嘅。咁咧會睇翻我哋口腔裏邊個健康情況咧，咁醫生咧就會可以精確啲咧處理翻口腔嘅問題。我们检查一下口内牙齿磨耗的比较严重，就是这个是重的，就是磨耗的比较严重。牙齿你咬牙咬住，这颗牙可能不太好，这个牙可能是你磨耗太重了，跟下颌的有没有痛的牙齿？还没有哈。右侧下6号牙和7号牙，也就是我们的4、6、4、7牙，右侧下面最后2颗。这个可能以后真的需要种。因为要已经牙周和这个骨头都不是很好了，就是有对牙周病，对。OK。然后把它之后它不好的时候把它拔掉，然后我们3个月后会种2颗牙齿。种2颗。但我们手术的过程呢，就是很快，一般1颗牙10分钟、5分钟左右这样。后期我觉得你要维护好定期的洁牙，然后把这个维护好，还能暂时用一段时间，但是可能用不太久。这2颗都要拔掉种。对，要拔掉3个月后，里面骨头长好了，我们就不用植骨。是的，就是我家里面有一些老人呐，他就是口腔都牙齿都没很多了，他可能要做这个半口牙，可能全口的，有什么可以建议？一般我们做的比较多，因为这样的患者我们今天我还做了1例全口手术，所以说一般我们的流程是呢，先让患者过来。我们做一个 CT 检查，看一下牙齿情况。如果保留不了，那我们做半口种植的话，我们术前要做一个体检，常规检查。检查结果出来以后没有问题，那我们会给你做一个半口种植。那当然也可以即拔即种，即刻复种。如果看骨头条件可以的话，那我们当天就会有牙齿。比如说早晨做完了，下午我们就会有带牙齿，就会有一副新的牙齿。这样的话，老人就没有无牙期。感受也比较好。是，如果是老人家他有糖尿病、有三高情况下，就可以种牙嘛。我们是这样，如果有三高的，一般我们查一下血糖，如果血糖超过8.8，那我们一般就是会先降糖，等恢复到正常值之后，我们可以种植的。然后血压一般我们控制在130到80，这样当然是最好了。那如果高的话，那我们会术前给患者服用一般加药啊，或者是患者自己就有加药可以服用一下，一会儿可能血压就会平稳。然后当然我们术中也会有监护，也会有这种监護。現在而且我們馬上還有輸入化麻醉這塊，所以患者一般都還好。係啊，我想問下咧，其實呢度種植牙嗰個收費啊，同埋個流程要注意啲咩㗎？通常我哋種植牙嘅話咧，首先第一步要先到醫院呢邊，我哋要拍張片先評估下你骨頭嘅一個情況，適唔適合做種植牙。咁其次嚟講嘅話咧，成個流程嘅話，第一步就係拍片啦，咁第二步就係醫生評估，第三個我哋就會同你報下價格同埋方案嘅費用呢啲咁樣咯。之後了解咗、確定咗之後咧，我哋首先第一步係先幫你安排抽血先，檢查睇下你身體嘅情況符唔符合種植牙嘅呢個要求，同埋嘅話咧，排除下一啲相關嘅疾病做咗呢 part 之後，咁如果話個抽血結果係冇咩問題嘅話咧，我哋就會幫你安排做手術噶啦。做完手術之後嘅話咧，就會幫你拉一個群入邊會有醫生啦，同埋助理啦，同埋姑娘啦，同埋就我哋會員管家嗰啲幫你好安排後續嘅一個覆診嘅嗰啲流程咁樣咯。咁到咗差唔多10日之後咧，我哋
就會翻嚟約你翻嚟拆線，拆完線之後，如果話冇咩問題就開始等時間啦。我哋通常如果唔使落骨粉嘅情況下呢，3個月之後就可以翻嚟，我哋就可以戴翻呢個機台。因為前期第一部分就係戴中咗呢個植體，咁第二部分就係戴翻呢個機台咯。咁最後嘅話呢，就會戴翻呢個牙套嘅。咁通常嘅流程就3到6個月嘅時間左右咯。即係要視乎翻我哋本身嗰個康復情況啦，3到6個月每個人都唔同嘅。係，咁跟住費用方面嘅話咧，每個人嘅需求同埋經濟都唔一樣，咁所以就會揀翻。首先第一就揀翻適合自己嘅植體咯。咁第二嚟講嘅話咧，就睇翻自己經濟情況。咁如果話經濟 OK 嘅話，我可以種翻好啲嘅，譬如5000幾到8000幾呢一 part 屬於係中等比較好啲嘅。咁當然啦，最好嘅就係萬零蚊左右嘅呢啲植體咯。咁平嘅都有，而家平嘅性價比嘅奧齒體呢啲都千零蚊嘅，係啦，所以個價格區間其實都比較中間爭得比較遠啲嘅。咁每個植體佢有自己嘅特性啊，同埋包括米嘅話，佢每個國家嘅生產嘅標準唔一樣，咁同埋啲材質都唔一樣咯。係咧，咁你頭先話有啲5000幾蚊做嘅呢啲優惠咧，咁佢嗰個質材係點㗎？同埋係啲咩嘅地方做㗎？而家5000到7000幾嘅話，通常係法國同埋瑞士、瑞典嘅呢3個國家嘅係比較多人選擇嘅。咁通常大多數人都會揀瑞士嘅會比較多啲，因為而家香港多數嘅話都係種瑞士呢個品牌啊。咁瑞士呢一款嘅話，我哋呢度係7000幾蚊嘅。咁同埋佢係一個終生保養嘅一個植體嚟嘅。係咧。咁同埋咧，頭先你講咗都有好多唔同嘅價格選擇啦。咁佢之後嗰個，譬如話我哋嗰個保養啊，或者之後我哋之後翻嚟做檢查嗰啲係點樣㗎？我哋通常嚟講嘅話，呢個植體咧，佢每個國家俾嘅嗰個廠家俾到我哋嘅質保係唔一樣。咁譬如如果係韓國嘅話咧，一般都係俾到5年嘅保養。咁如果話係美國嘅話，就通常都係好勝呢一款就10年嘅保養咯。咁如果係法國、瑞士、瑞典嘅話咧，就係終生保養嘅。係，咁但係如果牙套嘅話咧，呢一部分牙套上邊呢一個係可以換嘅。咁呢一款嘅話就通常我哋都會幫你質保5年。咁有咩問題咬崩咬碎咬爛就可以翻嚟換咁樣嘅。係咧，咁啱啱咧都聽你介紹話有一啲千幾蚊嘅種植牙啦，咁嗰啲質素又係點樣㗎？我哋而家係因為33週年嘅活動，咁之前嘅話咧，呢一款種植體係3000幾蚊嘅，而家嘅話咧就特價係1580蚊。呢個係韓國嘅奧齒體套餐嘅種植體嚟嘅，佢係質保5年嘅。咁通常大多數都係老人家過嚟種會比較多啲，咁最主要都想體驗下喺大陸呢邊第一次種牙啦，咁想體驗下。首先第一就服務啦，咁醫生嘅技術呢方面嘅問題咯，係啊，同埋就係睇下售後嗰啲服務啊，同埋嗰啲流程咁樣咯。係啊，咁我就想問埋咧，如果我屋企有老人家70幾歲咧，佢哋都想種一啲就係全口或者半口嘅種植牙咧，咁有啲咩注意同埋個流程又點？如果係全口半口嘅種植牙咧，首先第一步我哋要先揾佢即係先過嚟先拍片先睇一睇牙齒嘅情況同埋骨頭嘅情況，適唔適合做種植牙。咁第二方面嘅話咧，就醫生評估，如果佢個骨頭充足嘅話咧，係可以幫佢做種植牙呢一 part 嘅。但係如果骨頭唔充足情況下咧，可能會落骨粉，因為全口半口咧都屬於係個創口會比普通常規種植牙會比較大啲嘅嗰個傷口嘅。咁通常我哋會幫你安排，首先第一就會安排抽血，咁就唔係同常規一樣抽血，係抽血、血常規同埋凝血功能同埋肝功能、腎功能呢啲好詳細嘅、好仔細，之後再加上個心電圖呢方面嘅。要做足晒呢啲檢查之後，再評估你身體情況。如果 OK 嘅話咧，就會幫你安排種植牙嘅手術。種完牙之後嘅話咧，視乎翻每個人嘅情況。咁有啲人如果種完牙之後有啲唔舒服啊，或者係有少少送食之後嘅反應比較大啲，或者就係話其他嘅嗰啲突發嘅情況，都會幫你安排一間房。即係譬如我哋會建議你喺呢度留宿1晚，即係留觀咁樣啦。我哋因為我哋樓上15樓嘅話咧係住院部嚟嘅，咁係可以留觀1晚嘅。咁當晚嘅話會有姑娘同埋醫生喺度當間嘅，咁佢哋就可以照顧下一個病人咁樣咯。留意下佢嘅情況咯，嗬。
係咁，如果話有咩唔舒服，可以同姑娘嗰邊講，咁姑娘嗰邊嘅話就會同醫生嗰邊一齊去幫佢處理呢啲問題啊。咁通常咧，我哋會建議種完牙之後要吊鹽水，吊完鹽水之後第2日咧翻香港之前再幫佢做多最後一次吊完水之後先可以翻去咯，同埋都要評估下佢個情況適唔適合話直接走翻去咁樣嘅。啊，咁如果話冇咩問題嘅話咧，就會幫佢call 車可以直接送佢翻到口岸嗰邊咯。咁就到時候10日之後翻嚟拆線嗰陣時再睇咪個傷口冇問題啦，咁就可以繼續等時間，最後翻嚟就戴翻呢個牙齒咁樣咯。係咧，咁頭先你講咁多細節嘅服務啦，費用嗰度咧係咪都包埋㗎？我哋通常嘅話咧，留須1蚊係唔會另外收費嘅，通常都係對於消炎針嗰一方面嘅話會另外收費，大概幾百蚊左右。明白，好清楚啦，唔該晒。唔使氣。睇完介紹，觀眾粉絲朋友通過數碼 WhatsApp 預約就可以領取護牙大禮包、免費口腔檢查7項服務之外呢，仲可以免費獲得超聲波洗牙服務1次，名額有限，20名，先到先得。預約時間2025年11月1日至到2026年嘅1月31日工作日內，需要提前1至3天預約。預約 WhatsApp 連結會放喺描述欄評論區，方便大家點擊預約服務。佢哋嘅位置呢，就喺深圳市羅湖區寶安北路2088號。由羅湖口岸過關，我哋呢步行100米去到沿河南路，揾返網約車嘅上車點，就可以搭佢哋嘅專車去到醫院嘅口腔門診。鍾意我呢條片介紹嘅朋友可以俾個 like， 支持訂閱我嘅頻道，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留言講下你嘅感受，撳埋個小鐘仔，下次有新片可以馬上通知大家。我哋下條片見。